Hi，我係 Elizabeth 周靈山。話說咧，我就好中意食一款綠茶雪糕嘅，咁但係我屋企整咧就冇辦法整得到佢嗰種味。然後我就睇咗好多關於綠茶嘅資料啦，知道咗好多嘢之後咧，我就好輕易咁樣就寫咗呢一張食譜出嚟啦。嗱，但係咧我就唔能夠話我呢一張食譜咧係即係好瘦身啊，或者係好低脂啊，因為都要用到一啲芝士啊同埋一啲忌廉嘅。但係咧做法係非常之簡單，我諗小學生都會識整噶。咁你要做嘅第一樣嘢咧，我呢度有一個煲啦，入邊已經放咗忌廉同埋蜜糖噶啦。嗱，你可以嘗試用低脂嘅忌廉或者豆漿，但係咧我就要話俾你聽，你雪完之後咧係會有少少冰粒嘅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，你可以用。但係我今日咧就會用一個全脂嘅忌廉啦。嗱，你要做嘅咧就一路煮一路攪佢啦，用個大火就 OK 㗎啦。我哋唔需要煮到佢好熱嘅啫。嗱，煮到側邊開始起啲熱嘅泡泡咧，咁就已經可以熄火㗎啦。咁然後咧就將少少咧倒落去個抹茶粉嗰度啦，然後就攪勻佢啦。嗱，唔需要擔心見到好多粒粒唔知點算，一陣間咧我哋會放落攪拌機嗰度攪佢，之後咧仲會過篩嘅，咁所以冇問題嘅。嗱，你買個留意我頭先就講綠茶啊，但係我講呢個粉嘅時候，我就會講抹茶嘅。其實綠茶同抹茶兩樣嘢係唔同嘅，你要買嘅就係買烘焙用嘅抹茶粉，佢個粒粒係會幼好多，佢個味道都會香啲。咁但係無論你用邊一隻都好咧，原來綠茶或者抹茶咧都係唔適合用高過95度嘅溫度咧去煮佢嘅，即係話你平時喺出邊食嗰啲蛋糕咧，一定會過95度㗎啦，你焗嘅時候係咪？但係佢仍然出到嚟咧，可以係好青綠，即係好脆綠色，而且係充滿綠茶香嗰啲咧。其實原來佢係多數都落咗綠茶精啦，同埋係色素嘅。因為綠茶你咁高過95度煮佢之後咧，原來佢會變啡色啦，佢會氧化啦，而且嗰個綠茶味咧亦都會走嘅，你係唔會食到嗰一陣味，你只會留翻少少係好淡淡嘅綠茶味道，甚至乎咧，如果你太高溫嘅，佢會有啲苦添。咁我而家咧做好咗呢個綠茶漿之後咧，我就擺埋一邊先。嗱，我呢度咧就有一啲芝士喺度，我用嘅咧就係叫做 ricotta 嘅 cheese， 個樣係咁樣嘅。你喺啲專賣外國貨嘅超級市場咧就會買得到㗎啦。記住係要用全脂，唔好用佢 skim milk，即係佢脫脂或者低脂嗰啲，佢出到嚟咧會有粒粒嘅。咁我就發覺咧，原來即係我睇嗰啲資料咧，就話咧，整綠茶芝士蛋糕咧，如果你唔落綠茶精同埋色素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就唔應該用我哋一般用開嘅忌廉芝士磚嘅，因為嗰隻咧係會有酸味，咁你出到嚟咧，其實係會影響咗綠茶嗰個味道。咁我諗來諗去咧，終於就諗到呢一隻芝士啦。佢出到嚟，其實呢隻芝士冇乜味嘅，有啲似佢個味道係有啲似我哋平時食嗰啲水牛芝士，即係白色嗰啲咧，你都食唔到有啲咩味噶嘛。但係佢就會有芝士嗰種好奶結結，唔係好奶，佢係結結地嗰種味，佢冇乜奶味添啊，仲要係。咁我放咗呢一個落去之後咧，咁我另外就會落其他材料啦，包括咧就有頭先嗰個忌廉同埋蜜糖啦，另外一個雲呢拿嘅香油啦。仲有頭先嗰個綠茶漿啦，最後咧就打到佢融合為止啦。然後咧就過篩啦。咁喺上面嗰啲泡泡同埋呢啲溶唔到嘅綠茶粒咧，我哋就唔要啦。然後就倒落呢啲密實盒嗰度。咁然後咧就放入冰箱雪硬佢，我一陣間話俾大家聽點樣食。咁咧頭先我話俾大家聽咧，我用緊嘅係全脂忌廉咧，其實唔係，我今日用嘅係低脂。我老公話翻火，聽我矯正法，唔知我腦諗緊啲乜嘢。嗱，如果你用低脂嘅話咧，你會見到頭先嘅綠茶色係比較啞色啲嘅。咁如果你用全脂咧，佢就會翠綠啲，咁同埋佢個冰粒就會少啲。咁隨你自己揀啦。咁我一陣間俾大家睇下個樣係點嘅。個芝士雪糕你已經雪硬咗啦，我而家就話俾大家聽，你究竟係點樣食㗎啦？首先咧，我哋有個餅底啦，我呢度有啲消化餅同埋杏仁啦，我就要隔住個袋去揼碎佢嘅啫。然後咧就攞支雪糕羹啦，咁咧就可以放上去啦。試下先，好好味啊！咁樣組合嘅話咧，你連冇都慳翻啦。而且個餅底咧，你食嘅時候先放落去咧，佢唔會浸腍咗，佢係會脆啊。同埋個綠茶雪糕、芝士雪糕蛋糕咧，好似我平時食嘅嗰隻綠茶雪糕，個綠茶味好夠啦，而且好夠甜啦。仲要咧，佢嗰個奶味咧，佢唔係好濃啊，因為 ricotta cheese 咧，佢本身就係咁嘅味嘅。
不過咧，我自己都係中意翻全脂嘅忌廉，因為食落去滑啲。但係我老公佢就中意食落去有冰粒嗰隻感覺咧，咁我就今日就佢啦。我希望大家做咗會影張相俾我睇啦，記得做俾你朋友食咧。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